叫 Eddie， 來自賓德現德。我成日都去我朋友屋企飲茶，喺屋企整到好似茶吧咁，偷偷話你知。報料過關，重重有賞。今日我收到線報話 Cheras 有間茶壺博物館，本地都有茶壺博物館，點解冇大肆宣傳㗎？咁我咪真係攞到獨家報導權利。點解呢度冇乜似博物館嘅？而且又響店鋪嘅樓上喎。話就話係博物館，其實係間屋企嚟嘅。不過橫睇掂睇都似間茶坊喎。嗱，仲有人嘆緊茶添。呢個所謂嘅住家，啲茶具又咁齊全，啲燈光又咁專業，成塊壁都係各式各樣嘅茶壺。阿 Jane， 咪玩啦，擺明係茶壺博物館。第一次咧飲茶就係好渴，因為好渴，所以去咗一間茶行，我就飲到一隻鐵觀音。哇，非常中意啊！我飲落去真係哇，潤心肝脾肺腎都俾滋潤咗。我就即刻走去買嗰個茶，呢頭買嗰個茶，我過隔離買多粒壺啦，就翻屋企啦。其實阿邢生有今日呢啲收藏咧，係當初想俾班 friend 一個驚喜，點知班 friend 見到竟然有驚冇喜，仲中意咗飲茶添，真係唔知係邊個影響邊個咯。係啊，我嚟到啊，咁樣我都好注重啊，朋友嘅反應俾我好大鼓勵咯。佢每個禮拜都上嚟咁樣，我 surprise 你嘛，所以就佢每個禮拜上嚟都唔同噶，無論係報紙啊、燈光啊，每個禮拜上嚟都唔同噶。所以好短時間咧，我呢度就好似茶坊咁。從此之後，邢生就好似起屋咁，啲材料越買越多，間屋就越嚟越高，入邊啲家私就越積越買。佢收埋啲茶壺有成300-400種都未算誇張，而最得人驚嘅係有成1000塊茶餅，哇！得閒禮手拎起一隻都可以當飛碟咁玩喎。咁你用咗幾多鐳嚟買你嘅收藏品呢？如果你講我計翻嚟咧，係非常之恐怖喎，真係非常恐怖。其實我係咁樣，我以前做 job 咧，我工咧，我賺到一單工啊，譬如講啦，有成20千啊，我會買㗎，我會買晒壺啊，買晒茶㗎，會㗎。冇諗咁多，因為中意嘛，係㗎，係咁樣㗎。呢位茶友都真係幾瘋狂啊！幾乎賺到部 can 都捨得將啲錢買晒茶壺，有冇咁癲啊？如果佢喺放盤賣晒啲珍藏，我諗門口都唔知塞滿晒幾多部車啊！佢都會不惜一切代價啦，甚至乎係將佢嘅薪酬啊，全部都投資落去啊！咁你知唔知佢嘥咗最貴響某一個收藏品係幾多錢啊？應該價值不菲。你自己都唔知啊！我最珍貴壺係嗰粒晚清嘅酒，將近100年嘅。我嗰粒壺大約係可以馬幣2500蚊。咁如果有人高價同你收購嘅話，你會唔會買？曾經有幾個朋友喺 JB 上嚟，喺睇佢哋好識貨，一睇到咧就攞上手啦，就講愛買啊，快啲叫我讓俾你啦！我咧心咧就卜卜跳啊，都好難。你講落去放出去都係好難，因為係你喜愛嘅嘢都好難啊！第日啦，而家暫時未得，可能第日啦，而家仲未寫得。吓，睇中佢隻壺，想佢讓俾你，咁同叫佢讓個愛人俾你有咩分別咧？打死佢都唔制啊！咦，我睇到嗰度都有幾特別嘅喎，你經常喺嗰度沖茶㗎？嗰個台咧就以前係我父親早期做酒做出嚟嘅酒吧嚟嘅，我就幫佢改良將唔好嘅改到最好嘅酒吧變茶吧啊！茶吧，冇錯，哇！呢個名字新創啊！酒吧變茶吧，除咗說服個老豆之外，仲可以令到班 friend 中意飲茶，一齊身體健康，感動嘅咧。我父親以前早期係賣酒嘅，我睇到由佢嘅我爸嘅職業，佢成日飲醉酒，我翻到嚟屋企嘈喧巴閉甚至乎車禍都有試過但係
當我飲茶係咪？我發覺係對比嘅，係相反嘅。飲茶其實可以將個人靜落嚟，係可以產生智慧嘅咧。雖然呢度唔會開放成為茶坊，不過做佢嘅朋友就有機會坐喺度啦，摸到兼飲到佢收藏啲茶壺同茶餅，而且仲可以感受到現場祥和嘅磁場添，係咪好羨慕啊？係咪好想做佢嘅 friend 呢？偷偷話你知。